大家好，又係我八帝零。咁今日咧咁今日就嚟到呢唔係，我哋講翻上次嗰啲嘢先。上一次咧就係我話我放假就去旅行，咁就去一個星期啦。咁上一次就去一個嗰個唔知咩冰雕去嗰度睇嗰個冰雕咧，就係上一次個冰嗰個凍到手都震埋嗰次咧。咁嗰日係第一日旅行就已經圓滿結束啦。咁今日第二日啦，咁就今日就嚟到呢個珠海。咁上一次喺深圳嗰度啦，咁而今日就嚟到珠海呢個地方啦。咁而家咧，咁因為就我哋就租咗房，咁就但係而家就唔住呢間酒店啦。咁呢間叫做企鵝酒店啦，有啲企鵝喺度，咁啊有啲得意又幾靚嘅企鵝啦。咁呢間酒店5星級嘅，咁就而家我哋要將啲行李擺低喺個酒店度先，因為而家冇房俾我哋，而家要等一陣先有房，而家要出去玩一陣嘢先。咁即係我哋出去食下嘢啊，玩一陣，轉頭翻嚟先落房。咁而家咁就一路行住一路講啦。咁你一路參觀下呢間珠海酒店啦。咁頭先冇嘢，咁繼續。咁嗱，一行到走廊呢個位咧，就有一幅好大嘅畫啦，成堆企鵝。咁數下幾多隻先，無聊得滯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隻企鵝。咁就喺齊度啦。我好好奇點解有一隻冇，有一啲有眼睛嘅嚇，但係呢啲咧就冇眼睛嘅，咁就唔知點解啦。呢兩隻都冇眼睛嘅，呢隻都冇嘅。咁啊冇理呢啲啊。咁就係啦。唔錯啊，幾靚啦！呢間酒店都唔錯，有啲大雄呢度都呢度有畫啦。咁我覺得幾好嘅。咁陣間我哋出到去再拍啦，而家就暫停一陣先。咁我哋繼續啦。咁頭先就講到就參觀下大堂嘅走廊啦。咁而家就嚟到呢一間酒店嘅中心啦。你見到嗱，有兩個大型嘅企鵝，中間有一隻細嘅企鵝啦。咁佢哋幾得意咯，我覺得唔錯。咁幾靚咯，其實。呢度有一隻企鵝，3隻企鵝，咁有隻 BB 喺中間啦嚇。呢度近距離望下。好，望完啦。咁就上邊咧有啲都幾靚幾得意嘅裝飾喺上邊嘅。咁又係3隻企鵝嗰啲，見唔見到？呢度我哋放大，呢度。咁就有一隻企鵝中間啦。咁一個爸爸一個阿媽啦，咁就喺嗰隻中間嘅企鵝嘅隔離啦。咁係啦。咁呢度都冇嘢好睇㗎啦。咁我哋等到出去先至再講有咩好玩㗎啦。咁就
介紹俾大家嚟呢個珠海未嚟過嘅，梗係嚟下啦。咁係咯，突然間就去介紹啦。咁我哋繼續啦。咁而家就出去食嘢啦。咁而家出去食嘢啦，咁就而家考慮緊食咩嘢咯，因為其實我第一次嚟珠海啊，咁就係咯，因為第一次嚟嘅關係，其實都唔係幾熟呢度嘅就得。咁而家喺度休息一陣先咯，陣間出去食嘢嘅好快。咁慢慢欣賞下呢度啲風景啦嚇。咁其實頭先你哋欣賞過嘅，咁繼續欣賞下啦嚇。有堆企鵝喺度啦，唔知咩事啊嚇。有堆企鵝，幾靚，唔錯，我哋而家出去食嘢啦，咁就係啦。我哋睇下去邊一間餐廳食嘢先。咁睇嚟咧，呢度係食嘢嘅地方，我哋真係有排揾啦啊！但這個後面還沒有，我已經到了，那邊就是後面，哎呀，那邊，他比我想的起碼有3個小時嘛，是不是？食嘢之前咧，欣賞下啲企鵝先啦，幾靚！哇！俾架車擋住咗添，唔好意思。咁我哋入翻去啦，因為食嘢係嗰邊嘅原來。咁我哋唔知，咁我哋揾到間餐廳再繼續啦。我哋繼續，我哋翻到嚟珠海企鵝酒店同埋食嘢嘅地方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嚟到食嘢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勁多餐廳啦，唔係餐廳嚟嘅，即係買完個飯會坐喺呢一度咁樣靜靜咁樣食嘢啦。咁有啲風吹過，幾涼爽，唔錯。咁有呢啲咁嘅咩重慶酸辣粉啦，之後有啲大慶燒味啦。咁唔識讀啊。咁如果讀錯啲咩嘅話，咁就觀眾話翻俾我聽啦嚇。咁咧，你見到前邊咧就有個噴水池咁嘅嘢嘅。咁哇！我哋去噴水池嗰度睇下風景啦。觀眾等一陣先啊，我睇下啲情況先。我試下咁我哋暫停一陣先，我要睇下。咁我哋繼續啦。咁而家我諗住食咗飯先啦。咁係啦。咁就霸定個位啦。咁就位，你睇下上面有啲噴霧咁嘅嘢啦。咁就噴嘅會，咁坐下啲噴霧嘅位。下邊食嘢會唔會有啲咩事發生呢？好似冇喎。我哋又唔會涼爽啲喎，好似又揀到個靚位啦。我哋坐喺度啦。呢度唔錯啦，我覺得就
咁啊，等一陣食完嘢先咩啦？不過而家略講下啦。咁呢度都唔錯嘅，咁就有幾間食鋪啦。咁買完就喺度食㗎，咁就咁食譜上面咧有啲噴霧咁嘅嘢啦，嗱白色嗰啲噴霧，睇住見唔見到？嗱呢啲噴霧咧，咁就應該係令到人哋舒服啲啊，爽啲啦嚇。而家就等食飯，咁就係啦。放大縮細，唔好玩啦。咁陣間就繼續啦。咁暫停一陣啊。咁頭先咁而家咁就終於買到飯啦，咁就冇嘢飲啦。咁而家去買嘢飲啦，咁順便攞埋支叉啊，攞埋啲嘢啦。真係我個雷隊友戇鳩啊！其實唔係隊友嚟嘅，其實嗰個係我老母嚟嘅。其實係我老母嚟嘅，咁就屌佢唔個人都識得攞叉，佢唔識咯，屌佢老母真係下次又要逼我講粗口嘅。咁我哋今日條片都差唔多啦，咁 Part 1啦，而家呢個珠海1日遊咧，唔係3日遊咧，就係Part 1完結，咁就Part 2就再見啦嚇，咁拜拜。